Hello，今日係第一日落機嘅第一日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要食早餐。係啦，行咗出去先，就睇下附近有啲乜嘢。呢間係食薯婆俾你睇下。喎，食薯婆米芝蓮，佢攞咗7點啊！你想食啊？我冇咗啊，有咗7點先。啊，食咗先咯。好啦，我哋就咁落。佢有呢啲嘢食，睇下啱唔啱？佢有肉，有啲波嚟㗎。嗰條嗰啲就係冬陰功湯嘅有麵嘅。嗱，揀咗你要有湯定冇湯？我要有湯。哦，佢有南有冬陰有甜冬陰。優糖嘅。你要咩粉？河粉、粉絲、米粉、米線、河粉。佢有一個細河粉，試下咯。唔知有咩分別？咁一個細一個。我哋兩個好似，我嗰個係 mix 嘅。mix 咗佢嗰個就係酒內臟。我呢個咧就係酒內臟，然之後呢個就係 mix 咗。好啦，嗰個係酒。有多數咧，呢度係滾腸嗰種。咁得意，真係好腍咯。唔係，即係入邊會有啲粉粉地嘅感覺，嗰種咬口咧，我覺得呢個豬肉，豬肉少少塊，瘦肉嚟嘅。可能唔知唔咁多心來咧，所以都好入。好有魚椒味咯。我湯底本身都係屬於好濃椒味嘅清湯。係嗰啲啲魚蛋好食，係啊，幾好食。嗱，呢度仲有塊豬肉，塊影又係做得好好。個樣都係啲英文口感嗰隻，唔係爽嗰隻，但係佢做得佢個辟味嗰啲，即係啲腥味處理做得好好。完全唔會覺得腥咯，但係就係有嗰個香味啊。我覺得佢係舒服嘅，即係水上。唔係香港普通嘅橙汁嚟嘅，唔係嗰陣味嘅。鮮橙汁好啱講，都幾橙。係啊，但係橙就甜啲咯，我唔知有冇。